你覺得人死咗之後仲有冇來世？我覺得有㗎。你怕唔怕死？我唔怕，因為我覺得人一死咗之後，啲煩惱都冇晒，痛苦都冇晒。你知啦，我哋成日講人走咗，人走咗之後去邊度？我中意諗佢哋係去咗天堂，係咪？即係去咗另一個世界咁。你有冇睇過聖經？我冇睇過啊。你有冇試過自己砌電器？你搞到亂晒大龍，咁你咪開始睇說明書咯。好多男人都係咁做嘅，等到出事之後，佢哋先至會睇說明書。人類都係咁，對聖經都係咁樣對待，根本冇人睇過嗰本說明書。其實佢教你點樣可以永遠唔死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唔知喎。你估下聖經講咩關於點樣先可以上天堂？我覺得就係做好人咯。你知啦，問好多人，你覺得自己係咪好人啊？係啊，我覺得自己都算好人。問題就係佢哋用自己嘅標準嚟衡量自己。咁我哋嚟睇下，你有冇機會上到天堂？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你覺得自己係咪好人啊？咁你而家令我要再諗清楚啲。我都覺得自己係好人，係啊。咁都正常，因為你有自己嘅標準去判斷。上帝有佢自己嘅標準，就係十誡啦。你知唔知十誡係咩嚟㗎？咁好啦，我帶你睇下入邊幾條誡命啦，想睇下你會點樣應對。如果到咗審判日，你會點樣表現？呢啲就係用嚟衡量你係咪一個好人嘅標準。我只係想你老實答我，你可以老實啲答我嗎？可以啊。第9條誡命就係唔好講大話。你覺得你一生講過幾多次大話？你估你一世講過幾多次大話？我都講過啲大話，係啊。成日講大話嗰啲人叫咩？呃人嘅人。咁你係咩人？壞人咯。你有冇偷過嘢？攞過唔屬於你嘅嘢？你一生入邊有冇攞過人哋嘅嘢？唔理值幾多錢，就算係好細件都算啊。我有啊。偷嘢嗰啲人叫咩？壞人咯，係啊。聽住我講啦，呢啲好值得聽，因為佢會教你點解你需要上帝嘅憐憫，同埋點樣可以攞到佢，仲有點樣可以揾到永生。你有冇試過亂用神嘅名？有啊，我試過。你愛唔愛你媽咪？我好愛佢。你會唔會攞佢個名嚟鬧人？唔會啦。點解唔會咁做？因為咁樣唔好。嗰個係你媽咪係咪？係我媽咪，我真係好愛佢。但係神先係俾你有媽咪嗰個，佢俾咗你生命，佢個名係聖潔嘅，但你用咗佢聖潔嘅名嚟，用佢個名嚟鬧人，呢啲就叫褻瀆神，喺佢眼中係好嚴重嘅事。你介唔介意聽啲私人啲嘅嘢？得啦，反正我哋都喺度啦。耶穌話：如果你用色心去望人，即係有性慾嗰種意思，你心入邊已經犯咗奸淫罪。你有冇試過咁樣？有啊。好啦，總結一下先，呢啲係俾你自己反省下。Natalie，你同我講過你係呃人又偷嘢，又褻瀆神，心入邊仲犯咗奸淫罪。如果上帝用呢啲標準嚟審你，喺審判日用十誡嚟衡量你，你覺得你會係無罪定有罪？有罪啦。咁你會去天堂定地獄？地獄咯。你會唔會覺得擔心？會啊。係啊，應該要擔心嘅。呢個就係你嘅人生嚟。係啊。好啦，等我俾你睇下我哋做緊咩。你面前有個人，佢覺得自己好健康冇事，佢哋睇落好精神、好健康、好 fit，但你心知唔係咁。你已經睇過 X 光片，而呢個人其實快將喺2個星期內就會死，佢有癌症喺身。你袋入邊有藥可以救佢，你會唔會俾佢睇 X 光片，定係直接俾佢藥？你會點揀？我會直接俾佢藥。你知唔知佢可能唔會食藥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覺得自己冇事。佢會同你講：醫生，你俾呢個藥我做咩啊？我好健康，冇咩事啊！你睇下我啦，我身體好好。如果醫生識做嘢嘅話，佢會攞 X 光片俾佢睇，佢會令佢出晒汗，令佢有啲震，直到佢話：醫生，呢件事真係好大件事，我應該點算啊？咁佢就準備好接受治療啦，因為佢已經知道自己有病，佢會明白同接受呢個事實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係啊。所以我同你做咗啲嘢，就係我揾到個解決方法俾你。我可以同你講：喂，你可以永遠唔死，但我唔想一開始就俾你個解決方法，因為你可能覺得自己道德上冇事。我俾你睇咗10誡嘅 X 光片，令你有啲驚驚地，令你有啲緊張，心諗：哦，我應該點算好？而家你已經準備好接受個解決方法。你有冇聽過耶穌釘死喺十字架上？我有聽過，係啊。大多數人都聽過，但係佢哋唔知有呢回事。而呢樣嘢會令你人生完全唔同。只要你真係明白到10誡其實係叫做道德律法。你同我都犯咗法，耶穌嚟咗，聽我哋還咗罰款，所以佢先會話搞掂晒。就喺佢臨死之前，臨死前講呢句真係幾奇怪，搞掂晒。其實佢意思係債已經還清晒。Natalie，如果你喺法庭度，你有啲超速罰單喺身，有其他人幫你交咗啲罰款，法官就會放你走得。即使你有罪，好似 Natalie 咁，你有好多超速罰單喺度，但係有人已經幫你交咗，你可以走得啦。而且呢樣係合法嘅。咁講啦，上帝可以合法咁撤銷你嘅案底，因為耶穌已經幫你交咗罰款。佢可以合法咁俾你永遠都活住。佢可以幫你取消死刑，因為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做嘅事，佢死咗同復活咗。照聖經講，你只需要做嘅就係揾到永生，就係要悔改你做過嘅錯事，即係你要離開啲罪惡。之後你要信靠耶穌，好似你信降落傘咁樣。如果你打算跳落去，喺飛機1萬尺高空跳落嚟，咁你點解要住降落傘呢？因為我唔想死啊嘛。你係因為驚先咁做，
你驚死，所以你先會着降落傘。所以其實驚都係你嘅朋友嚟，其實佢唔係你嘅敵人啊，因為佢其實係幫緊你手嘅，你明唔明白？係啦，所以我想令你感受到對上帝嘅敬畏，因為我真係關心你，希望你可以當敬畏係你朋友，唔係你嘅敵人。意思就係你真係認真面對上帝，你會同上帝講：我做過啲我知唔啱嘅事，我需要你原諒我，我會信耶穌，咁我就可以有永生。咁樣你聽得明未啊？我完全明白晒啦。咁你打算幾時悔改啊？同埋信耶穌呢？講真，我今日就開始啦。你真係令我開咗眼界，你真係令我對呢方面諗法闊咗好多。我可唔可以同你一齊祈禱啊？你會唔會覺得尷尬啊？如果我同你一齊祈禱嘅話，天父，我為 Natalie 祈禱，多謝佢今日咁開放嘅心，同埋佢咁誠實承認自己有錯。我祈求佢可以明白你嘅愛，你喺十字架上面表達俾佢嘅愛，同埋佢可以點樣做到，可以透過乜嘢方法得到永生真心，為自己嘅罪悔改同信耶穌。今日可以重生，由死亡轉去有生命，都係多得你嘅善心。我哋奉耶穌名祈禱阿門。我可唔可以送你一本我自己寫嘅書？梗係得啦。等我攞俾你呢本書叫《科學聖經嘅事實》。你知唔知自己點解會喊？聖經有講過有樣嘢叫懺悔，你有冇聽過呢個詞？即係對自己犯嘅罪感到內疚，即係心理懺悔。聖經又話按神嘅意思憂傷生出悔改，即係話你真心悔改係因為你真係對自己犯嘅罪感到唔好意思，所以嗰啲眼淚真係好珍貴。你主動嚟揾我，令我今日好開心，亦都令我大開眼界。我一直都想同神再親近啲，因為有好多事，呢啲都係我生命入邊發生緊嘅事。我相信今日上帝一直睇住你，保護緊你，而呢啲都係為咗你嘅好處同埋你永恆嘅生命。聖經都有講，天上會更加開心，因為有一個罪人悔改，比99個義人更加開心。所以你令天上都歡喜，你令我都好開心，你都令好多人睇緊呢段片嘅人都開心，一齊開心。好多人成日都會講，我真係想你同傾下偈，我啲未信主嘅朋友或者家人，不如發呢條片俾佢哋睇啦。只要撳分享掣，然後同佢哋講，我好想知你點睇呢條片。咁樣講唔會冒犯到人噶。發俾佢哋之後，記得為佢哋祈禱。今日就去做啦。快啲講啦！有3樣嘢可以幫你令你信仰上成長。Living Waters 嘅 Podcast， 證據研讀聖經有200條最常見嘅關於基督教信仰嘅問題，仲有好多其他資源。新手套裝，4款最受歡迎嘅福音單張，可以喺 livingwaters.com 揾到。如果你從來未試過睇過同性戀者聽完啞口，聽完福音之後，你一定會好鍾意呢個。你而家即刻可以睇到，撳左上角就得。